Hello，最近開始好熱啦，好想食下啲清爽嘅嘢，就係東南亞好特色嘅香蕉花涼拌，係用香蕉花嘅心嚟整啦。之前有介紹過一道菜係用香蕉花嚟整，佢嘅功效好多噶，大家有冇整過呢？首先呢，就要準備一盆水，揸啲檸檬汁落去，因為佢好容易氧化，好容易會變黑噶，落少少鹽落去，攪勻勻。搣晒啲花嚟炒，剩翻呢度就係個心啦，又包住佢嗰陣紅色，一路搣到唔見晒紅色，咁呢個就係心啦。盡量切到佢好薄。呢一個香蕉花真係好抵噶，花又食得，心又食得。切好咗呢，就要快啲擠落盆水度浸住佢，將啲香蕉花心洗乾淨，重新再換一次水，再洗乾淨。跟住咧，又再裝一盆水，俾少少鹽、檸檬汁，攪勻勻，繼續浸多佢一次。紅蔥同埋蒜頭就要切碎，有部機就交晒俾佢啦。洋蔥同埋紅蘿蔔都要盡量切絲。如果買唔到薄荷葉咧，就用9層塔啦。不過薄荷葉係特別香噶喎。洗乾淨，亦都係要切一切。切埋少少辣椒絲，呢啲辣椒係唔辣噶，只就係整色整水噶咋。如果你中意辣咧，就要買嗰啲指天椒啦。而家咧就嚟醃個牛肉啦，油、豉油、糖、胡椒粉同埋魚露撈勻勻，俾埋少少番薯粉，再撈勻勻，撩鬆佢，等係冇黐埋一嚿。而家又試翻嚟呢度啦，將係再洗乾淨。沖多一次水，擎乾佢備用。俾少少油嚟爆香啲紅蔥同埋啲蒜頭，中大火聞到香就可以炒牛肉啦。如果啲牛肉好薄，炒幾下就可以上碟噶啦。我今次啲牛肉咧就厚少少，炒佢3分鐘到，要完全擎乾晒喎。跟住咧就將佢全部啲嘢撈埋一齊。加埋啲魚露落去撈勻勻，想知道點樣教魚露就麻煩大家睇翻之前嗰部影片，撈過去就明顯軟身咗啦。最後加埋啲牛肉落去，再撈勻勻，加啲炒香咗啲花生落去係特別好食噶。呢一個涼拌真係又靚又香又好食啊！喺餐廳度食咧，佢會用2塊擺埋一齊嚟做個碟。唔中意牛肉，亦都可以用蝦嚟代替。